集咧，我哋就同雁儿倾过一啲关于佢同羽毛球嘅渊源啦。咁嚟到今集咧，就同佢倾翻一啲关于咧近年嘅一啲比赛啦。雁儿啊，嗱，咁你2016年嘅时候咧，就失落咗奥运嘅参赛资格啦。其实当时你嘅心情系点样呢？其實咁，因為奧運積分賽都爭奪咗一年啦，咁自己都好想第一次可以參加奧運嘅，咁但係咁可惜嗰段時間自己就比較執著於輸贏啊，比賽又唔係好放得開啦，咁所以就最尾就去唔到，咁其實當時自己心情都幾失落嘅，因為畢竟都努力咗一年啦，但係最尾又去唔到，咁但係之後自己就。做了一個調整啦，就去了一個小旅行，然後即係放鬆一下心情先，咁就之後就重新再出發，再努力過，再訓練咁樣，之後就係咯，向之後就希望之後可以打翻好咁啊。嗯，但係呢件事對於你嚟講係咪都有啲咩啟示啊？咁喺嗰段時間自己又放鬆一下，又檢討一下自己嘅時候就。想回其實這一年究竟有什麼做得不好呢，就發覺了自己其實在心態方面是調整得不太好的，因為始終是第一次有機會參加奧運啦，就個人比較緊張，一路成年的積分賽呢都感覺很放不開，很執著於輸贏，所以反而比賽的時候沒有很集中在個戰術方面，所以就其實比賽的時候有一點偏離了，所以就一路都發揮得不太好。但除了當時自己可能自我調整翻個心態啦，有冇都話同身邊的人啊，即係教練啊、屋企人或者朋友咁樣去傾下偈咁樣？有嘅，因為嗰陣時自己都比較失落啦，咁就都有揾教練啊、朋友嗰啲傾下嘅。咁而佢哋都係盡量叫我要理性啲、正面啲去對待呢件事。focus 翻喺點解自己會做唔好啊？有啲咩仲需要改善啊？而唔好俾自己嘅情緒左右咗自己嘅思維咯。咁其實咧計埋年初馬來西亞嘅比賽咧，咁你最近嘅五次國際賽最佳嘅成績都係四強止步啦。有冇諗過點樣去突破呢一個樽頸位啊？其實自己都有睇翻啦，就每次都係由2016年尾開始啦，就幾個比賽都係四強就出局啦。咁就之後就都有檢討究竟問題出去邊咧，跟住就發覺咗其實自己因為每次比賽前就會大概 set 個目標係希望首先要達到咗四強先，咁而呢幾次都發覺一到咗四強啦，就好似個人有少少鬆懈咗，就覺得嗰個 target 已經做到啦，咁就反而冇咗之前好想求勝嗰種慾望，嗰種好緊張嗰種心態咧，就有少少鬆懈咗，咁就所以。去到比賽的時候，往往有些很關鍵的分啊，就會拿捏都冇咁好，所以就自己希望可以衝破呢個關口，然後就再突破到。咁如果話即係嚟緊對於新一季的系列賽啦，你自己的目標會定喺邊啊？咁因為自己超級系列賽啦，咁就入過兩次四強，咁就希望2017年啦，可以試下有一次決賽，或者甚至可以攞到冠軍啦。同埋咁希望自己世界排名而家就係十幾啦，咁就希望喺嚟緊呢一年可以衝到入世界頭十。咁呢個目標都非常之清晰喎。但係即係你講起世界排名啦，你又點樣睇依家世界羽毛球排名咧上面嘅競爭對手啊？咁我而家其實女子單打方面啦，其實都幾百花齊放下嘅。因為頭十其實個水平都好接近，大家各有各特色啊。有啲不分上下嘅感覺，其實都幾混亂嘅感覺。咁所以喺呢個咁多強敵嘅環境下，自己就希望可以每場比賽，因為而家出去比賽嘅對手都係大概都係嗰啲噶啦，都係會對翻最強嗰啲。咁就希望每次都可以更加珍惜同佢哋對打嘅經驗啦，咁就盡量攞多啲經驗，然後係咯一步一步再更加接近佢哋嘅水平。咁不過咁多位即係女單嘅選手當中啦，有冇話邊位你會特別欣賞或者都好想可以多啲同佢打比賽咁樣？其實我個人嘅欣賞奧運冠軍同世界冠軍馬連西班牙，因為我覺得佢好有霸氣，咁同埋佢球場上好有自信啊，同埋其實。羽毛球呢項運動在西班牙不算是
流行，即係一個比較偏門，但係佢喺咁嘅環境底下都可以打出咁好嘅成績，證明佢係經歷過好多、捱過好多苦嘅。咁就自己係幾欣賞佢呢方面，所以係咯，希望可以同佢打多啲啊，睇下佢有咩值得學習嘅地方，令自己更加進步。嗯，我相信你都可以的。咁多谢晒咧，雁儿今日抽空接受我哋嘅访问啦。咁亦都喺度咧，祝你嚟紧新嘅一年咧，自己嘅目标咧可以成功达成啦。咁希望下次再有机会可以同你倾偈啦。多谢晒。